呢次係我第一次整插絲琺瑯畫，希望好好記錄我預備呢份禮物嘅過程啦。我哋第一步係要將金屬鐵線屈成我哋要嘅形狀，就會用到呢啲嘅工具。勾線嘅方法呢，其實有3種嘅，我而家做緊嘅呢係第一種，就係拗翻直佢啦，然後呢根據圖樣屈成呢你要用嘅形狀啦，分翻一節節之後再黐上個玻璃度嘅。但係呢種方法呢又好煩啦，又好慢啦，因為你又要 mark 第幾節咁樣啦，所以我最後就轉咗第二種方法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呢嚿木唔係好受膠紙黐力啦，所以呢其實個圖樣都好易走位啦，所以我就用咗好多銀仔呢就托住佢會好啲。我講埋第3種方法呢，就係佢俾咗一張藍色嘅印托紙我哋啦，我哋可以印個圖樣呢喺嗰個玻璃上面嘅。但係呢個方法呢，我驚佢殘餘咗啲藍色就唔好睇啦，所以我就冇跟到嘅。而我嘅做法呢，就係將樣紙呢擺喺個玻璃後面，然後直接用金屬絲屈成所要嘅形狀，再用木板呢將金屬絲呢屈成有平面嘅地方啦，咁黐喺玻璃上面嘅時候呢，就會黐得更加實噶啦。沿住啲線，我哋就可以擠膠水黐佢上去，等佢乾一陣，視乎情況可以再補啲膠水上去，確保佢係黐得實。我覺得整嘅過程唔算好難，但係你要好有恒心，做到中間真係會有氣餒嘅時候。但係諗起好期待見到男朋友嘅反應之後呢，咁就有動力繼續做落去啦。呢個係我終於勾完啲線，足足用咗我9個鐘啊！即刻俾大家睇下先，其實勾完都好靚嘅已經。但係就勾到有啲腰痛，因為係咁彎住嚟做。之後嗰日我就返咗學繼續整啦。咁而家就去到上色個部分，我就係拎咗頭先嗰啲沙啦，然後將佢哋倒入個兜兜度，再倒嗰啲固沙液，1比1嘅比例啦，將佢哋混合埋一齊就 OK 噶啦。但係我個人經驗呢，就覺得唔好咁水就得咯，即係佢最主要都係俾佢哋有黏力嘅啫。而家我會示範由一塊葉啦，佢嘅定律呢就係深至淺嘅。咁你擠咗最深嗰隻顏色啦，慢慢咁樣疊加上去，然後再用嗰個批刀呢，再即係喺佢哋漸變嗰啲位嗰度呢，再要混合佢哋就 OK。同埋可以逐少咁樣嚟，大概喺金線嘅2/3咁就會好靚噶啦。若然係真係覺得太水汪汪呢，咁就可以用張紙巾印下表面嗰啲水，不過盡量喺個角嗰啲位度印呢，咁你就唔會吸晒啲沙上去。其實我今次整呢張圖呢係梨花嚟嘅，佢嘅花語係純真嘅愛情。有時候我覺得送有意思嘅禮物好難諗，而花語就係一個好好嘅思考方向。當我哋填晒啲色嘅時候，可以輕輕拎起張畫嚟睇，睇下有冇穿窿啊，或者有啲嘢要補。玻璃上面同埋金屬絲上面呢，都可能會布滿啲沙，咁呢個時候都可以刮走佢先，因為陣間就噴定型，冇嘢修改，而你完成作品40分鐘之後就可以噴。我自己就會等佢乾一陣再噴多層。另外我都會攞一支濕咗水嘅棉花棒抹一抹走佢表面上嗰啲定型，令到玻璃表面上更加清澈。夾埋有顏色10個半鐘終於完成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都係好靚噶。如果你有朋友都係中意國風嘅，其實真係好推薦你整俾佢。最後私心想分享下呢張好靚嘅卡仔，佢係識彈啲企鵝出嚟咯，超可愛啊！但係佢冇乜寫字位啦，所以我係夾硬寫落去㗎。睇下黃先生幾開心，佢唔俾我影佢嘅反應咯。但係 anyway 加埋啲茶具呢個位真係超級正啊！我諗送禮物都係想收到嘅人開心同埋適合佢嘅啫，所以你用心機預備，收到嘅人一定感受到嘅。睇下呢排會唔會出多少少片啦，都係要講嘅。我哋下次不如期再見。